對呢一個睇營養標籤係有啲咩概念啊？大家即係你哋會通常你哋去譬如去超市買嘢嘅時候，見到唔同嘅牌子、唔同嘅嘢食，你哋會點樣樣去判斷你哋要買呢個食品咧？係會睇啲乜嘢咧？係睇佢哋營養標籤啊，睇佢哋嘅包裝啊，寫嘅好大隻字嗰啲廣告咁樣樣啦，定係會真係睇後面嘅一啲數字表啊？會通常睇啲乜嘢多嘅？你哋會可以寫喺個 chat 上邊啊？會睇翻脂肪啦、鹽啦嘅成係啦、鈉嘅含量啦。咁大家都其實都有一個概念嘅。咁主要其實都係嘅，我哋都會想大家會選擇一啲低糖啊、低鹽同埋低脂肪嘅食品嘅。咁另外啦，如果我哋係一般健康嘅人士啦、大眾咧，都會想希望會揀翻啲高纖維嘅食品，係啦。嗯，OK，咁我哋去添除咗係啦，咁就係嗰個食品嘅成分喺入邊啦。係啦，今日我哋都會講到呢個都其實都好重要嘅，有陣時都會忽略咗。嗯，咁其實究竟係乜嘢係一個食物標籤咧？咁食物標籤啦，係話俾我哋聽一啲，譬如一啲預包裝咗嘅食物入邊有咩成分啦，同埋營養嘅資訊等等啦。佢哋咧都會可以幫助喺我哋買嘢嘅時候咧，做出一個比較有根據嘅選擇嘅。咁譬如話，你喺超市見到好幾種嘅產品嘅時候，唔知道會揀邊種，咁呢個時候咧就係要睇標籤啦，嚟比較一下佢哋有啲咩唔同啦。咁有時候咧都要根據翻我哋自己嘅需求啦，可能有啲人係有因為身體上有啲可能長期嘅病患嘅有啲疾病嘅，可能糖尿病啊，或者有陣時有啲高血壓啊之類咁樣樣嘅，都會睇翻你自己本身嘅需求去揀翻營養素嘅含量係應該係要多定係少嘅產品啦。咁頭先講過啦，咁營養嘅標籤其實又分成幾個部分嘅。咁第一個部分咧，咁我擺晒落嚟先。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度嘅 minimize 呢個 OK。咁第一個你見到畫面上面咧呢個圖畫咧就係ingredients 呢個咧就係呢個食品嘅成分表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嘅食品標籤嘅組成部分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營養成分表啦，即係見到好多percentage 啊，營養素啊，咁呢一個咧就係營養成分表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做營養成分宣稱嘅，咁就係例如有陣時我哋喺包裝上面見到一啲字眼係寫住 no salt added 呢一啲咋，咁應該我哋每一個都會詳盡去講一講嘅。咁仲有呢個比較細啲字，可能你睇唔到啦。即係譬如可能呢啲通常我哋未必留意到嘅，就係譬如佢會寫住 A healthy diet low in saturated and trans fat may reduce the risk of heart disease。咁樣即係話一啲比較低呢個反式脂肪同埋飽和脂肪嘅飲食咧，就會可以幫助患呢個心臟病嘅風險啦。咁呢啲就叫做健康宣稱。咁頭兩個咧，營養成分表同埋食品成分表咧，都係必須啦，依照加拿大嘅營養標示法規啦，佢哋根據呢個食品同藥物嘅法規嘅部分嚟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喺市面上咧見到嘅嗰個啲標籤咧，都係嘅 design 個設計咧都係比較一致嘅，佢哋係唔會話唔同嘅 design 嘅，因為呢個係受到政府嘅監管嘅，係啦。咁當佢哋一致嘅時候咧，咁都讓我哋容易啲去比較啦。好啦，又有個問題，咪想問大家咯喎。咁你有冇見過一啲食品咧係冇標籤㗎？係咪所有食品都有標籤嘅咧？係，你又可以擺喺嗰個 chat 入邊。係啦，有啲人有見過啦，有啲有見過預製嘅食品先至有
標籤啦，係啦，都係啱嘅。係啦，not all citrus fruit may in store sell fruits。係啦，咁有啲食品啦，如果係喺誒商鋪入邊自己做嘅，或者啲新鮮嘅水果咧，就未必會有標籤啦。所以咧係啦，唔係所有嘅食品咧都係有標籤嘅。咁有陣時可能就話點解冇標籤嘅？係咪唔記得咗貼啊？就唔係嘅，因為咧唔係所有食品都需要有標籤啦。咁譬如話頭先講過啲新鮮嘅蔬菜水果啦，同埋一啲生肉啦或者家禽類嘅食品啦，但係咧就唔包括一啲攪碎咗肉嘅，因為攪碎咗肉咧就係叫做加工過啦，咁所以係需要有標籤嘅。咁另外一啲譬如喺市集啊嗰啲叫農夫市場啊買到嘅蔬菜水果啦，都係唔需要有標籤嘅。咁另外喺超市入邊即刻做嘅食品啊，或者喺一啲麵包鋪入邊做嘅麵包啊，嗰啲即刻做嘅沙律啊，都係唔需要有標籤嘅。係。咁另外啦，營養含量係比較低嘅食品啦，香料啊、香草啊、茶同咖啡都係可以唔需要有標籤嘅。仲有就係酒精超過0.5%嘅啦，都係唔需要嘅。咁我哋而家講下食品成分表啦。咁食品成分表咧就會提供啲咩資訊咧？咁頭先咧都有人講到佢哋平時都會留意入邊係有啲咩成分嘅喎。咁食品成分表咧，佢就會講俾你聽入邊係放啲咩成分喺入邊啦。咁亦都可以透過呢個成分表咧，譬如有啲人係有過敏嘅，咁佢可以透過呢一個成分表啦，就可以避免呢一啲過敏嘅成分啦。咁亦都有啲人可能係因為宗教嘅原因啊，或者個人嘅信念啊，可能唔食得牛肉嘅，咁可能又要睇下標籤上邊究竟有冇牛肉啦。有陣時可能你會買一啲肉類，可能買一啲叫做beef patty 啊，或者買一啲香腸啊，可能佢哋係寫住pork，但係入邊係豬肉嘅。入邊你望一望佢成分表，哦，可能唔係淨係得豬肉喺入邊嘅喎，可能加咗雞肉啊，加咗其他嘅肉類啊、牛肉啊之類咁樣樣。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睇翻嗰個成分表，究竟有冇你對過敏啊或者唔可以食嘅成分喺入邊啦。咁其實成分表咧係個次序咧係由嗰個原材料最高嘅咧係放喺最前邊嘅，佢係依重量啦，由高至低列出所有成分嘅。咁所以咧擺喺最前邊嗰啲成分咧，就係代表佢嘅重量，佢嘅含量咧係最高嘅。咁而擺喺最尾嗰啲咧，就代表係最少嘅。咁而擺喺最尾嗰啲咧，其實有陣時佢哋如果佢哋嗰個成分係差唔多咧，佢哋都可以隨便排嘅。但係前邊嗰幾個咧就一定係根據佢哋嗰個高至低嗰個重量去排翻嘅。咁所以啦，其實咧，當你睇呢個成分表嘅時候咧，有陣時佢哋好長嘅，但係你睇頭三個咧，你都主要知道其實佢係用咩嚟做噶啦。咁我哋望一望而家我哋喺個 screen 上邊呢一個例子啦。咁你見到呢個成分咧，第一就係過濾水啦，一個 filter water 啦。第二就係一個 sugar 糖啦。第三就係一個濃汁嘅果汁啦。咁入邊有蘋果啊、提子啊同埋菠蘿嘅。咁亦都加咗檸檬酸同埋天然香料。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果汁嚟嘅喎。咁大家如果見到呢一個成分表咧，你哋會唔會買呢個果汁啊？覺得佢健唔健康？係，你哋可以寫個 chat 度又得，你可以俾嗰個 emoji 我，俾個如果你覺得會買嘅，可以俾個手指公 thumbs up 我，或者唔覺得唔會買嘅 thumbs down 都 OK。係啦，係啦，唔會買，係啦，好多都話唔會買，有啲都話 OK，會買，係啦，大部分都話唔會買。咁如果俾咗我咧，我就自己未必會買呢個產品啦，因為我見到佢咧，第一個成分係水，第二係糖，第三個係濃縮果汁。咁我真係覺得睇完呢個成分表，我知道佢有額外去加糖啊。咁如果我哋買果汁嘅時候咧，都建議大家買翻一啲
100%嘅果汁，即係佢可能寫住100% juice，咁佢入邊嗰個成分表咧就應該係就咁寫住，可能係 filter water，即係一個過濾水啦，再加一個濃縮嘅果汁或者淨係果汁，係啦，就唔應該有糖喺入邊嘅。咁我當買果汁嘅時候就可以留意翻呢一樣嘢啦，因為有陣時可能小朋友會帶翻學啊，但係我哋都會建議大家盡量去少啲飲，就算係冇加糖嘅果汁咧，都盡量去少啲買嘅，最好飲翻清水會比較健康一啲啦。嗯，天然香料係冇問題嘅，頭先有人問天然香料有冇問題咧，咁係冇問題嘅，可以。係。通常好多時一啲濃縮果汁咧，因為佢哋會擺翻水入邊啦，咁可能個味道佢得唔係咁好咧，即係嗰啲生產商都會加翻啲天然香料啊，同埋啲檸檬酸咧，會令到佢哋嘅味道啊，同埋嗰個上架嗰個時間係耐啲，係啦。好，跟住落嚟咧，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叫做舊版同新版嘅成分表嚟嘅。咁其實大部分而家都轉咗新版嘅啦，但係都想講一講就係佢轉咗其實都好幾年嘅。咁以前個版本咧，佢哋嗰個藍色呢個啦，藍色呢一邊咧就係 original，就係以前嘅版本嘅。個分別喺邊咧？就係以前咧係將啲糖分咧全部分散晒㗎。咁你當你睇個標籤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有譬如呢啲fancy molasses 啊，一啲糖漿啊，同埋一啲紅糖啊，或者一個白砂糖咧，佢將佢分開晒擺啊。咁當你睇呢個標籤嘅時候咧，就唔能夠一眼就望到佢究竟用咗幾多糖喺入邊啦。咁你望落去嘅時候覺得都唔係咁唔健康，即係好似啲糖都放得幾厚咁樣樣喎。咁但係當你睇新嘅標籤嘅時候咧，而家新嘅規例咧就係一定要將佢哋糖咧係歸納喺同一類嘅，咁佢就會以一個括號嘅方式去列出啦。咁佢就寫糖啲入邊係用咗乜嘢糖咧？譬如如果係一啲呢度寫 fancy molasses 啊、brown sugar 同埋 sugar 啦，咁但係如果佢落咗譬如 honey syrup 嗰啲都應該係要擺埋喺同一類入邊嘅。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即係幫助我哋更加容易去睇到有冇一啲添加糖喺入邊啦，同埋究竟糖嘅比例喺呢一個產品入邊係有幾多啦。咁如果你第二個咧就會清晰好多，新嘅版本就清晰好多。哦，原來呢個產品係大部分都用糖嚟做嘅喎。呢個就頭先我講嘅，咁我哋就 OK。咁呢一度咧就係講一個同埋頭先講過就係我哋嗰個。成分表入邊咧就會有列出一啲過敏源啦。咁其實加拿大咧有9種嘅過敏源啦，叫做優先過敏源啦，就係一啲比較常見嘅嚴重會即係引起嚴重過敏反應嘅一啲食物啦。咁譬如花生啊，我哋就知道花生啊、堅果啊，無論係一啲腰果啊、杏仁啊、開心果、核桃呢啲都係堅果類啦。堅果種子啦，仲有牛奶啊、雞蛋、海鮮類、黃豆、小麥、小黑麥、芝麻同埋芥末咧，呢啲都係列入去加拿大衛生部嘅主要最即係叫高過敏源嘅食物嚟嘅。咁呢啲食物咧係一定要，如果係有用到呢啲食物嘅話咧，或者材料嘅話咧，係一定要放喺一定要放喺呢個成分表入邊嘅。又或者佢哋要係將佢放喺一個含有嘅聲明，即係佢會見到好似呢個圖片咁樣樣喺寫住 contains wheat、soy、egg 咁樣樣啦，即係佢會有話俾你聽入邊係有呢一啲嘅高過敏原食品，你要小心啦。咁另外咧，亦都會有個可能會有一個叫做過敏嘅警告啦，就入邊可能呢個好似呢個圖片咁樣講啦，allergy warning 啦，入邊又有魚喺入邊嘅。咁佢哋就係可以生產商咧可以係用呢3個途徑，是但一個途徑去列出佢哋一個過敏源嘅。
OK，咁我哋而家就講另外一個嗱。咁頭先講完成分表啦，而家就講即係食品成分表啦，而家就講呢個營養成分表啦。咁營養成分表係乜嘢咧？咁佢就係平時我哋見到入邊有好多數字嗰個就營養成分表啦。咁佢就可以了解食品嗰個營養價值啦，同埋睇下即係每一個營養嘅選項係究竟佢嗰個營養素入嘅含量係多定係少咧，就用呢一個食品成分表營養成分表去睇啦。咁亦都通常係如果比較兩個產品嘅時候咧，就會用到呢一個標籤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去揀一啲適合自己嘅飲食需求嘅產品啦。咁譬如如果我哋需要食一啲低鈉啊，即係低鹽啊，或者高纖維嘅食品咧，咁就要睇翻呢一個營養成分表啦。咁營養成分表咧嘅組成部分咧，第一咧就係有呢一個圈住呢一個叫單位份量啦。咁點解我哋會講嘅？咁我哋首先第二就係會有卡路里嘅，第三係有呢12個營養素啦。而呢12個營養素咧，係喺每一個標籤上面都一定要有嘅。佢哋可以加，但係佢哋唔可以減。即係如果佢哋有其他成分嘅，可能有維他命 C、有維他命 D 可以擺落去，但係佢哋唔可以話無啦啦冇咗。我唔擺，我唔中意擺鈣落去，我就唔擺，係唔得嘅。係政府規定一定要擺呢12個營養素喺入邊嘅。係。咁另外咧就係有呢一個百分比啦。咁呢個百分比咧就係話俾我哋聽，究竟呢個就係主要我哋點樣睇去選擇，究竟我哋係營養素係需要多定係少咧？咁應該呢個又係會講嘅。哦，首先講一講單位份量先。咁咩係單位份？呢個叫 serving，英文叫做 serving size 啦。咁其實呢一個咧係食品公司咧用嚟分析咧食品營養素含量嘅特定份量嚟嘅。咁呢一個份量咧係根據一個叫做 reference amount 制定嘅，即係個係有個規定去制定嘅。咁就係我哋加拿大人咧一般一次進食嘅食物份量，但係呢個份量咧係唔係話要我哋食幾多？呢個只不過係唔係一個因為每個人食嘅份量係唔一樣嘅，係啦。咁單人份同埋多份包裝食品嘅食用份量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即係譬如你如果去買一個一盒一盒仔嘅牛奶係一次飲得晒嘅話咧，咁佢就會係擺一杯，即係可能個一盒係250ml，佢擺250ml。咁但係如果你係買一大袋嘅話咧，佢就唔會擺晒成袋嗰個份量係幾多，佢就會擺翻嗰個單位份量出嚟㗎啦。咁通常都用一杯去計嘅算嘅，都係250ml。咁呢個單位份量咧，通常都係放喺呢個營養標籤上邊嘅最上面啦，就係喺 Nutrition Facts 下面呢一度啦。應該我會穿翻去。咁通常咧都係會係用日常啦常見嘅量度方式啦，譬如幾多杯啊，幾多嘅湯匙啊，跟住之後咧後面咧就會加翻係幾多克啊，幾多毫升咁樣樣嘅。咁頭先講過啦，佢唔代表我哋實際嘅食用份量嘅。咁係如果實質食咗幾多咧，係自己計翻嘅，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個單位份量啦。咁其實咧個單位份量咧，可以睇一睇呢一個 example 呢度啦。咁點樣睇咧？就係其實下面呢度啲數字啦，呢度所有嘅百分比咧，都係按照上邊呢一個單位份量嘅喎，即係呢度嘅百分比啦。都係按照呢一個單位份量嘅。咁即係話，如果我食咗一杯或者250ml 呢一個食品嘅話咧，我會得到22%嘅
糖分，係咁樣睇嘅。但係如果你話，哦，我本身唔係咁大食，我比較細食嘅，我食半杯我就夠噶啦。咁就即係話，你食半杯嘅話咧，咁得到嘅營養素幾多咧？當睇翻糖分啦，咁即係話得到11%嘅糖分啦，就係咁樣睇嘅。咁你根據翻你食幾多去計算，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咧，通常同一個產品啦，譬如你話麵包啊、牛奶啊，同唔同牌子咧都會用翻差唔多嘅份量，咁你容易啲去作比較咯。大家如果兩個你想 compare，究竟哦邊一個產品係少啲糖分嘅，少啲糖分嘅，咁你睇翻，首先要睇嘅就係佢哋嗰個單位份量，睇下係咪大家都一樣嘅先，跟住先再對比翻下面呢個數字，係啦，下面 sugar 個數字，究竟佢哋係咪誒多定係少啦？咁應該我哋再會做啲練習去睇一睇，而家咁樣睇可能比較難去明白。好，另外咧，頭先講完單位份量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個卡路里啦，同埋有頭先講過12個營養素嘅。咁有邊12個營養素咧係喺呢個營養標籤入邊嘅啦？咁首先就有脂肪，咁另外咧有呢個飽和脂肪同埋反式脂肪。咁呢三樣咧，即係無論係 total fat 啊、飽和脂肪同反式脂肪咧，都係屬於一啲叫做唔健康嘅脂肪啦，所以我哋都係唔想要咁多嘅。咁另外咧就有呢個 carbohydrate 啦，碳水化合物，跟住咧就碳水化合物入邊咧就包含咗纖維同埋糖分。咁纖維咧都希望係越高越好啦，咁糖分咧就係比較越低越好嘅。咁另外仲有蛋白質啦，蛋白質 protein 啦，跟住cholesterol 膽固醇啦，跟住仲有sodium 即係鈉啦或者鹽啦，仲有呢一啲啦，cholesterol 同埋 sodium 咧，鹽咧都係低啦，越低越好啦。跟住咧鉀方面咧，鉀就對我哋心臟健康好噶啦，所以啲鉀都係比較高係越好啦。鈣又係越高越好啦，跟住同埋鐵都係好嘅對我哋，係啦。咁呢12個營養素咧，就係一定要係喺呢個標籤上面嘅。咁跟住落嚟咧，就教大家點樣睇嗰個百分比啦。咁你會發現咧，其實咧所有標籤新嘅標籤啦，以前就冇寫嘅，而家有寫噶啦。最底呢個部分咧係會有寫 5% or less is a little, 15% or more is a lot。佢個意思就即係話如果呢個百分比咧係5%以下咧，代表呢個營養素咧係低嘅；如果呢個營養素咧係15%以上咧，係代表高嘅。咁佢哋已經計好，即係佢哋已經係因為每個營養素都有自己嗰個上限嘅。咁其實已經係將佢變成咗百分比㗎啦。所以其實我哋係好簡單可以見到，就咁睇，哦，究竟佢低過5啊，定係高過15咧？咁就 OK 㗎啦。每個營養素都一樣係咁睇嘅，全部都一樣咁睇嘅，係啦。呢個就頭先我講嘅，如果少過5%咧，就代表佢係好低；多過15%咧，就代表佢個營養素係好高。咁頭先亦都有講過啦，有啲營養素係譬如話係一啲纖維啊、鉀啊、鈣啊、同埋鐵質啊，我哋都希望係越高越好嘅。咁當然你會見到15%以上就非常之好啦。咁有陣時可能你會見到5%至15%係中等嘅都 OK 嘅。咁如果係一啲脂肪啊、飽和脂肪、反式脂肪、糖同埋鹽咧。咁呢啲就係越低越好，就希望係會見到5%樓下啦。咁另外咧，頭先有講到營養素方面啦，呢個碳水化合物啦，仲有蛋白質啦，同埋呢一個膽固醇咧，你會發現咧，係冇呢個百分比㗎，
因為佢唔係我哋加拿大人咧比較擔心嘅一個營養成分。通常我哋都係得到足夠嘅啦，同埋都唔會話過多或過少嘅。嗯，不過有陣時你都可能會見到有啲產品係會列佢哋嗰個百分比出嚟嘅，係佢哋可以加，但係佢哋就有啲係講到明係要列出嚟嘅咧，佢哋就唔可以減啦，係啦。OK，我哋用翻頭先嗰個呢個果汁嘅例子去做一個總結先，即係佢哋頭先呢個 serving size 啦，就係單位份量啦。見到一個 cup 呢個就係單位份量啦，跟住之後咧就會見到佢哋個熱量啦、卡路里啦。其實卡路里我哋都唔需要點樣去特別去理會噶啦。跟住呢一個就係佢哋嗰個百分比啦。咁頭先講過5%以下咧就係屬於少嘅營養素，15%以上咧屬於多營養素啦。咁點樣去選擇咧？我做少少 exercise 先。點樣去選擇一個健康嘅預包裝嘅食物咧？咁呢度咧就有兩個，有陣時我哋都會買 yogurt 嘅，喺屋企都會買 yogurt 食嘅。咁呢度咧就有兩個唔同嘅 yogurt 啦。咁第一個咁大家可以首先自己望一望先。咁我俾少少可能2分鐘時間大家去睇一睇。咁究竟咧，你會選擇如果你係去超市，你睇緊呢兩款 yogurt，你會買邊一種咧？OK，咁我見到大部分人咧都係揀二嘅，睇下先。OK。咁我首先睇咗呢一個yogurt 先，咁大部分人都係揀二嘅，咁有冇原因㗎？有冇點解會揀二啊？通常係睇啲乜嘢成分啊，或者睇啲乜嘢係啦，睇邊一個項目咧，去令到你覺得佢係揀第二個咧？係啦，有人話二啦就比較少呢一個飽和脂肪啦，少糖啦，多啲嘅鉀啦，同多啲鈣嘅。係啦，跟住有人就話一係加咗糖，嗯，糖同埋鹽，OK。咁有啲問題我見到，不過我陣間會再回答大家問題，OK。saturated fat 係啦，咁通常咧買 yogurt 嘅時候咧，我哋咧頭先大家都係啱嘅，但係二係正確答案，二係比較健康啲嘅，OK。唔好意思，睇緊大家嗰個係啦，我積咗個 chat 先，而家係啦，二咧就係比較健康啲，點解咧？頭先都有人答咗啦，咁第一啦，首先如果買 yogurt 第一樣嘢我會睇嘅就係、第一樣嘢我會睇其實係脂肪，咁脂肪咧我未必咧就一定會睇呢一個百分比嘅。通常咧買牛奶類產品啦，或者yogurt 嘅時候或者芝士嘅時候咧，我都會望翻佢哋你買牛奶咪見過有0%、1%、2%嘅，咁 yogurt 都一樣嘅，即都係0%、1%、2%。咁我哋成年人啦，咁其實我哋都係會選擇翻一啲比較低脂肪嘅奶製品嘅。咁所以咧，我都係揀翻2%或以下，係啦。如果你係揀脂肪嘅含量嚟講，係啦。咁另外咧睇嘅就係一個糖分啦。咁當我哋對比呢兩個產品嘅時候啦，咁首先睇呢個營養成分表嘅時候咧，
第一件事咧會睇啲乜嘢咧？就係睇咗佢哋兩個產品嘅單位份量先。首先佢哋咪講緊同一個份量咧，係咪講緊100？大家都100 gram，可以咁我哋可以做對比啦。因為有陣時如果呢一杯係100 gram，嗰一杯係70 gram 嘅話，可能我哋有少少要計翻少少數啦，係啦。但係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對比啦。咁你會見到啦，咁糖分啦，第二咧係3% 嘅，每100 gram 嘅 yogurt 咧係有3 gram 嘅糖嘅，3% 糖嘅。咁呢邊咧就係每100 gram 嘅yogurt 咧就有15% 糖嘅。咁好明顯地啦，因為15% 都算係叫高糖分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揀翻係第二個嘅。咁亦都有人話到佢哋嘅睇埋下面嘅鉀方面啦，yogurt one 咧第一個咧就係3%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8%，係啦，咁係比較高啲嘅。咁鉀都係會想要翻高少少啦。咁奶製品方面咧，亦都係會睇翻佢哋嘅鈣啦，係啦，因為食奶製品都係想有鈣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又係會高少少啦，10%，比起第一個係6%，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咧，第二個咧係會比較係叫做健康啲嘅選擇嘅。咁另外如果你再睇得深入少少咧，睇埋佢哋嗰個成分表啦，頭先亦都有人講咗話佢入邊係有額外加糖㗎。咁第一個咧，你見到佢個成分係比較長啲嘅，即係有奶啦，跟住又有另外加糖啦，咁亦都會加咗啲水果喺入邊啦，咁亦都有 cream 啊，同埋有一個係叫做一啲活性嘅細菌，即係益生菌咁樣樣喺入邊嘅。咁呢個第二咧，就佢嗰個成分咧比較簡單啲，係啦，就淨係得一個奶啦，一個cream 啦，同埋嗰個益生菌喺入邊嘅啫。咁所以咧，第二個都係會比較好嘅選擇嚟嘅，係啦。咁頭先咧就係有人問到咧，關於係咪要加到100% 㗎？係咪呢個問題啊？等我望翻個問題先，因為我哋仲喺呢個 topic，咁我就講埋呢個。係啊。係，我都係上翻睇翻問題先。係啦，你係唔係話要加到100% 嘅？咁因為有一啲營養素咧，頭先講過啦，就我哋其實係唔需要咁多嘅。咁你咁，所以就唔應該要加到100%，即係唔係話哦食咗100%，今日就食咗100% 嘅鹽，咁就會得太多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根據翻5同埋15%咧去計算嘅，係啦。咁同埋呢一個係根據大概即係呢一個成分營養成分表咧，係根據大概一個人係食大概2000卡路里嘅人嘅嘅係啦嘅係咁樣計算嘅。咁另外咧，即仲有咩問題先呢度？係仲有個問題咧，就係佢想請問啲即食麵嘅營養標籤，包唔包括呢個湯嘅成分啊？因為喺現實中咧，大部分人食完麵咧都唔會飲湯嘅。都包括嘅，其實佢哋都應該有寫埋落去入邊嘅，係啦。佢一定會有寫鈉嘅含量。如果你望到，其實佢哋通常啲即食麵嘅鈉嘅含量都非常之高，因為佢哋個湯。咁要睇翻咯。即食麵通常如果佢哋油炸嘅話，都係唔健康咯。係啊，佢哋有包括呢個成分嘅，但係嗯，OK。咁其他問題我可以遲啲先回答關於US 嗰個 Sorry 啊，係我想問嗯啦，因為睇翻呢個圖，Yogurt One and Yogurt Two 咧，嗰嗯個 carbohydrate 嗰個 number 咧係 different 嘅，咁嗰係。個 calculation 係咪有唔同啊？因為係點樣睇佢啊？
咁 carbohydrate 通常佢就係會有佢係包含咗纖維喺入邊啦，亦都有一個叫做糖啦，亦都有個係叫做starch 澱粉質，佢 which 佢冇寫出嚟嘅，係係，啦。咁但係剩翻嘅三呢度一個係18，一個係4，咁佢個 calculation 係咪唔會一樣咧？一個18，一個4，咁其實18係即係佢當呢個第一個啦，睇翻第一個係零啦，即係佢個 fibre 係零啦，咁嗯 sugar 係15啦，咁其實仲有個3個 gram 咧就係個 starch 就係嗰個澱粉。